先咧就講翻阿古老闆同埋阿孫軒嗰單新聞。咁話說咧，之前我都出過段影片噶啦。咁咧就話咧，古老闆咧而家咧就非常之活躍啊。咁咧就肯咧就開演唱會添啊，即係等到頸都長啦。如果大家中意聽今期流行嗰啲朋友仔啊，張明林琴啊，孫軒咧就一向咧都係佢嘅好拍檔、好員工。好好朋友啦，總之嚇，咁佢哋嘅關係我就即係都係得個估字啦，撲朔迷離。咁孫軒呢，琴日呢，就6月16號就喺金鐘呢出席個即係品牌活動呢，就俾人問到啊，關於阿古天樂嘅嘢。咁呢，原來呢，阿孫軒呢自己呢8月生日嘅，咁呢。佢今年都會開生日會，咁會增加入場人數，由130人咧加到去190人。原來咧，孫軒就非常有心，佢會習慣咧逐張台咧同啲 fans 咧傾偈。咁所以咧190人咧，差唔多咧已經係極限頂榜噶啦。即係你再加咧，佢就照顧分身不下噶啦。咁好期待咧，就同啲 fans 咧共聚，真係好有心喎。孫軒呢啲即係認真咧，真係專心同啲 fans 交流啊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其他artist 咧就唔專心，只不過咧你少人嘅時候咧就可以咧大家多啲交流咁。作為 fans 真係有幸去到都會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咁咧亦都講翻啦，之前咧咪同阿古仔咧古老闆咧唱咗一首合唱歌《無時空之戀》嘅。呢個 MV 咧喺短時間之內咧已經突破咗咧200萬嘅點擊率。孫軒咁講，佢話咧，因為而家咧已經好少機會咧拍依類咧有故事又感人嘅廣告，而且有機會咧唱埋廣告歌，所以特別開心。咁我哋都聽得好開心啦，係咪？MV 入邊咧咪有古天樂同埋阿孫軒嘅浪漫嘴戲嘅，令到咧啲 fans 咧不停喺度咁睇回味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甚至咧有啲就定格慢鏡重溫。咁原來咧原本個劇情唔係咁樣嘅。嗱，孫軒咧大爆翻咧，原來咧導演喺埋位之前先臨時加插呢個接吻戲嘅啫。佢話初咧都係沙灘，後來咧拍埋晚裝都話要咁就好啦。雖然臨時加戲，但係孫軒咧都覺得咧，即係作為一個專業嘅 artist 啊，都要配合劇情，加上咧同古老闆咧默契十足啊！呢個嘢可圈可點，默契十足。CP 粉絲亦都睇得開心，都冇所謂。咁孫軒咧就講到咧兩個人嘅嘴戲咧，做咗成分幾鐘啊！佢又話咧，當時我都諗緊點解仲唔 cut？ 咁導演唔買 cut 你點 cut 啊？係咪？不過攝影師部 cam 咧就圍住我哋影，我諗睇到要嘅 shot 咧先叫停咁樣。佢話咧原來拍呢個片咧都發現冇咁大問題。錄音咧個壓力先係最大，孫直情講咧，人生咧冇試過咧拍一個廣告咁大壓力啊！其實咧都係後期先話要唱，但係佢演藝生涯咧可以拍廣告又唱埋歌咧好難得，所以阿孫話我一定要做。由於咧最後階段咧先錄音，佢擔心咧歌藝會影響咧成件事，佢就話咧，我問點解咁高音，點知佢哋話咧已經係低咗2個 key 俾佢啦。事前咧，我唔識得咧監製阿陳巧威嘅。第一日錄音嘅時候咧，成個人好緊張。呢個陳巧威咧就好似氹細路咁咧，問佢要唔要飲啲嘢啊，食啲嘢啊。第二日咧就問佢啦，經理人可唔可以唔去啊，少一個人。孫軒咧就話咧，首日錄音嘅時候咧緊張到咧唱唔到啊！佢就話咧，所以我問可唔可以用黑布遮住啊？原來用黑布遮住係咁嘅原因嚇。我唔可以咧望住出面嘅人緊張嘛，係咪先？由於歌曲由製作填詞到錄音咧，要喺一個好短時間入邊咧完成啊！佢自評咧表現啱啱好合格嘅啫。佢總之咧就話咧個壓力爆煲啦，錄咗4日咁耐。4日其實都唔係好耐啫，我覺得係咪先？咁啊正常，有陣時錄音有陣時錄得耐，梗係好正常㗎啦，係咪？咁啊至於咧講翻佢同阿古老闆嘅啦，
古天樂咧就會喺今年8月咧開佢嘅紅館演唱會。如果冇記錯，係佢首次嘅紅館演唱會嚟㗎。之前嗰個係高山劇場個 mini concert 嚟㗎，呢個真係堅㗎。咁啊，宣萱咧被問到咧會唔會喺演唱會咧首次公開演唱，宣萱就話睇下去唔去到先啦。因為原本咧我諗住開完生日會咧放假去旅行，咁所以咧都要調節下啲期。咁我諗佢咁講咧都會就下古老闆嘅。宣萱咧自然經過今次錄音之後咧，就萌生咧要認真學下唱歌嘅念頭。佢忽發奇想咧，希望多啲作嘗試。佢就話咧，其實咧我好想學 rap 啊。咁咧記者就提佢啦，可以請教咧喺個活動隔離嘅 Tyson Yoshi 啊。咁咧宣萱就話我都想，我驚佢唔好意思推我啊。咁啊師姐嗌到咁啊 Tyson Yoshi 呢啲都叫做年青有心有力嘅後輩，唔會推佢嘅我諗。咁咧又驚咧宣萱又話唔想難為自己，所以唔敢問佢啦。即係驚Tyson Yoshi 尷尬，我又覺得唔會嘅。佢話上次監製都教過佢，話最緊要有態度。咁係啊，做嘢好多時咧都要有態度，即係學歷資質呢啲嘢就可以慢慢補救嘅，態度好緊要。咁亦都咧啲記者係好抵死嘅，就問埋咧，喂，商天娥究竟當年係咪有蝦阿思琪姐楊思琪啊？咁當年咧原來咧我都唔係好知啊。商天娥咧就同宣萱唔和風嘴。不和嘅佢哋，咁所以宣萱亦都真係好識人情世故咧。而家追翻呢啲舊事嚟問咧，佢都話唔回應啦。咁係嘅，呢啲嘢就算係答咗你係又點，唔係又點，即係點答你都係得失人嘅。咁宣萱不如唔答就仲好啲啦，係咪先？呢個我都覺得啱嘅。